校長，我哋呢個訪問需要錄影同埋錄音，你介唔介意啊？唔介意。咁我而家開始錄咯喎。好啊。金校長你好，我哋係今日進行呢個訪問嘅小記者，我係5A 班嘅黃明希，我係4A 班嘅羅思雅，我哋好感謝校長喺咁繁重嘅教育事務中都抽時間接受我哋嘅訪問。真係。校長，我哋喺學校嘅典禮、才藝匯演、生命教育活動，成日都會唱到金校長作曲、填詞嘅作品。有時校長仲會攞住部吉他同我哋一齊唱，真係好似仙樂飄飄處處聞。校長，你一定好中意音樂，究竟音樂帶俾你咩作用呢？係啊，咁平時校長嘅工作真係好繁重嘅，咁每日放工咧就已經係筋疲力盡噶啦。但係咧，我好中意一路揸車一路聽住音樂，或者瞓覺之前咧我都會聽音樂，都係令到我咧可以舒緩到我緊張嘅情緒。特別喺我遇到困難嘅時候，好多勵志嘅歌，好多聖詩都俾到我力量，令到我咧更加有勇氣去面對我嘅工作。我哋曾經睇過你喺報章嘅報道，發現校長你除咗具教育嘅熱誠之外，你對音樂都好有興趣，所以我哋更想知道校長嘅音樂路。我知道你原本唔係一位音樂老師，點解你中意音樂嘅？你係點樣開始接觸或者認識吉他嘅？我中意音樂都可能咧同我個小學老師有關嘅喎。我記得有一次咧做嗰陣時候啦，咁啊台上嘅老師啊帶住我去唱歌啦。咁我見到音樂老師何老師咧，好似咧四處度揾緊邊個人咁樣樣嘅喎。咁後來咧，跟住行喺我面前講啦，哦，唱得咁好聽，個原來就係李家銘添。咁呢句説話咧，讓我咧肯定咗我自己都有唱歌嘅才華。咁其實喺小學階段咧，我都係合唱團嘅成員嚟㗎。咁至於吉他方面咧，因為其實當年七十年代咧係好興民歌嘅，喺校園入邊咧，你成日都見到啲同學仔咧就會圍埋一堆咁樣一齊咧彈住吉他唱住民歌。咁我都係其中嘅一份子，咁我都係好中意咧喺學校度同同學一齊彈吉他唱歌咁咯。如果我哋都好想好似金校長咁用吉他創作，請問有咩秘訣或者學習心得可以分享一下？咁講到學吉他嘅話咧，咁最緊要當然就係要練習啦。我記得喺我學吉他嘅時候咧，頭3個禮拜咧，10隻手指頭咧都痛得好緊要嘅喎，我差啲想放棄㗎啦。咁結果咧，我就喺雪櫃度咧就攞啲冰嚟敷啦，係嘛，敷咗好幾日咁啦，忍住痛咁去練。哇！過咗一段時間之後咧，啲手指頭都起晒枕，我點撳咧嚇？點彈都已經唔痛。咁樣都證明咧，其實我哋學每樣嘢都會經過一啲困難，我哋咧只要努力去練習，就可以克服我哋嘅困難啦。咁至於你話如果想要做到吉他創作嘅話咧，當然聽多啲，咁亦都咧對樂理要有一定嘅認識，咁先可以幫助到你作歌噶。我哋唱過你好多首作品，例如《心裏一條蟲》、《你是最好》、《畫出彩虹》、《活出信望愛》、《延續恩典路》同埋《如鷹展翅上騰》等等嘅名首名曲。咁喺芸芸嘅作品入邊，你最中意邊首呢？我咧就最中意你是最好，同埋咧都係有好多同學唱過啦，咁亦都有老師嘅婚禮咧借嚟用嘅喎嚇，學校嘅畢業禮亦都咧借佢過呢首嚟用嘅喎。咁我亦都講過小秘密俾你聽啦嚇。其實呢首歌嘅第一個版本咧，我係作俾我太太嘅。咁當時候咧我就諗啦嗰時我細女好細嘅咋嚇，我大仔7、8歲啦，個女係4、5歲啦。我想去咧都可以加入埋嚟唱一首歌。跟住咧我就諗咗2句喎。你是最好，你是最好。
後來就六校嘅畢業典禮啦，我哋東九龍六校畢業典禮啦，我哋校長傾到啦，我哋會唔會有啲機會可以一齊木校可以合作嘅咧？我哋一齊唱首歌咧。咁我將呢首歌咧就重新填詞，揾人編咗曲，咁咧就成為咗咧今日呢個版本啦。當時你作呢首歌，你會用幾耐咧？嗱，我通常咧，我作歌嚟講咧，填歌詞咧就好快，即係一個上晝一個下晝就可以完成歌詞啦。但係作歌嘅話咧，我通常咧都要個靈感噶，我都係一段段一小節咁樣慢慢咧拼合而成嘅。咁嗱，啱啱同學咧講到校長好多作品喎，其實我平均計咧3年作2首歌到啦。只不過喺學校10幾年咧，攞呢路咧都儲積埋咧一定份量嘅歌曲啊。而且作曲方面咧，我都需要一啲靈感去構思嘅。你有作過詞、作過曲，將來你仲有乜嘢音樂有關嘅工作你好想去做噶？係啊，我都好想作嗰啲歌啦，特別係作俾啲小朋友嘅。我希望咧可以打動佢哋嘅心，令我哋咧有充滿正能量咁樣咧面對佢哋嘅人生路。校長，你無論喺教育事業、音樂方面都有出色嘅表現，咁你做人處事又有咩座右銘呢？首先同你太誇張啦或者係愧不敢當。不過講座右銘嘅話咧，就好坦誠咁講。校長都會面對我自己嘅困難，都會有挫敗嘅時候。咁我信念係仰不愧於天，俯不作於人。意思係咩嘢啊？即係話我哋仰高頭望向天一實，望向天一度，我哋無愧於天。同樣，當我低頭面對我哋身邊嘅人嘅時候，我哋對人都係無愧。做每件事，只要問心無愧，我哋唔好再計較成敗得失。我哋深信天父總有佢嘅美意喺當中嘅。好多謝校長接受我哋訪問。唔使客氣。